就嚟考 IELTS 係咪有啲緊張呢？唔使驚，等我由金鐘站帶大家去 British Council， 順便分享幾個考試小貼士啦。認住 C1出口，然後喺右手邊扶手電梯先上金鐘廊。第一樣要提大家嘅就係出門口之前，記得要檢查有冇帶齊身份證明文件，帶錯或者冇帶正確嘅登記文件係冇得考試㗎。經過接駁天橋就會到達太古廣場，望一望上邊，跟住 British Council 嘅指示牌行就啱㗎啦。呢個商場一應俱全，放 break 嘅時候可以嚟呢度買杯咖啡休息下㗎。上埋呢條咁長嘅扶手電梯就差唔多到啦。大家最少要提前30分鐘去到市場，預留時間去洗手間同埋做登記手續。遲到1分鐘都真係冇得考㗎。望下嗰棟外形獨特嘅建築物就係 British Council 啦。俾多個小貼士大家，紙同筆 British Council 都會有提供嘅。大家有需要可以帶另一個透明水樽同埋一件薄外套入市場，以備不時之需。補水同保暖都好緊要㗎。大約5分鐘路程就會到㗎啦，希望你哋都可以考試順利攞到高分啦！加油！